大家好，我係黃建芬。大家都係習慣咗叫我做建芬，我係個照顧者。我嘅信念係陪伴。我覺得陪伴嘅入邊咧，有好大嘅元素係需要用極大嘅耐心同埋時間咯。因為初初好似例子，好似我媽媽咁，佢個認知障礙症係初你係唔係好察覺，佢係不停咁喺度重複一啲問題啦，重複喺晏晝嘅時候起身啊，當豬頭座咁，你要不停咁去解釋。咁你如果以我哋一個正常人嚟講，咁樣咧就會好煩躁，所以當中你要入邊有包含住極大嘅忍耐啦，會耐心啦。咁令到佢唔好驚恐，可以呢個認知障礙症係會一路咁樣會越嚴重嘅。所以而家我都喺當中我都係一路咁樣自己學習嘅，同埋都係犯咗好多個錯誤啦，以為佢係一個正常人咁，你以為用正常嘅語氣同佢解釋咧係唔得嘅。咁就導致你容易自己會發脾氣啊咁樣，所以呢個入邊咧，你要學識去忍耐，同埋要自己要釋懷，即係要去學呢個病係了解係需要時間嘅，唔係話淨係同佢拖住佢一路同行，唔單止嘅咁，佢嘅陪伴係用耐心咯，用好極大嘅耐性，好似佢而家咁樣。已經嚴重到係已經認唔到我啦，可以佢無端端會捉起我隻手嚟咬啊咁樣，咁入邊你都要忍耐咯，你要同佢用下啲其他笑話啦，詐詐諦諦咁啊掹開個手啦，雖然明知佢聽唔到，明知佢唔明白，但係就要用嗰個愛心同埋耐性去拆解呢個困局。陪伴入邊咧，唔單止係話要需要大量嘅時間去陪伴住老人家，我哋身邊嘅長者，都要學識點樣去陪伴自己，學識係釋放。你而家咁，我已經係咁多年以嚟咧，就自己會好容易將自己困死喺個困局入邊啦，唔知道有同路人，所以我而家多咗落嚟喺人愛堂咧，盡量利用啲時間啦。參加下義工啦，幫下其他老友記啦，又自己落嚟揾啲課堂啊，寫書法啦、打鼓啊，同埋特別咧成日好期望住星期三嗰個 Midtime Cafe 嘅落嚟，大家天南地北㗎，咁好舒緩咯。最重要係學識咗去照顧好自己，舒緩好嗰個情緒，你先至能夠攞到個真正嘅心情，攞到個真嘅愛心出嚟咧，去面對住長者，面對住你身邊嘅親人老友記。到最後啦，都好想同路人啦、護老者啦咁樣講聲，即係要學識去包容自己，去原諒自己好多時嘅情緒上嘅重複犯錯。所以要多啲用時間去陪伴自己，去放鬆個心情，而每一日都要去接受每一日嘅經歷，以新嘅面孔、新嘅氣息迎接住聽日，去陪住啲老友記行以後嘅路。